Hello， 歡迎收睇樂淘居頻道，我係主持人 Koey。今日 Koey 帶大家嚟到珠海睇海景大拼層，呢度可以形容佢話冇我哋一個維港嘅璀璨夜景，但係佢有住貝沙灣嘅廣闊寧靜，面朝直接係 IMAX 景觀嘅無遮擋海景天神單位。事不宜遲，即刻去片。而家添加屏幕前方嘅 QR Code， 透過我哋成交更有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超級福利，幫你慳翻一大筆入伙成本，仲有港人專屬收樓售後服務，價值3980蚊，由現樓物業交收到入住前後嘅問題，都有專人協助你處理。想了解中山珠海上盤，快啲掃描屏幕前方嘅 QR Code 或者添加電話號碼聯絡我啦。哇！你睇對面就係我哋港珠澳大橋啦，可以俯瞰成條大橋嘅風光景觀。同時嘅話，隔離右手邊咧就係我哋珠海嘅城市名片日月貝博物館嘅位置啦。咁今期嘅話，Koey帶大家嚟翻到我哋老香洲美麗灣片區呢邊情侶北路邊上嘅一個海景大拼層單位，251方嘅大拼層單位。咁項目咧就係天神啦，亦都係由我哋新加坡嘅設計團隊去操刀嘅。咁喺2018年嘅話已經係收咗樓啦。咁現時咧仲有少量嘅尾貨啦。咁先同我哋大家喺入門口嘅位置同大家介紹啦。首先嘅話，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入門嘅位啦。咁帶大家出翻去睇翻我哋一個 lift 位嘅空間啦。咁呢度咧係做到咗兩梯兩房，左右兩邊係我哋一個253方嘅大拼層單位，兩個戶型咧都係可以睇到我哋成個海景 view 噶。咁入到嚟嘅話，首先就係我哋設計圖上邊嘅一個書房嘅空間啦。咁後期嘅話，我哋業主都可以將呢一個空間打造成我哋嘅書房，兼備住我哋一個雪茄吧嘅位置啦。咁佢係做得比較分明嘅一個區域啦。咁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靜區嘅位置嚟嘅。咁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動區嘅空間啦。咁 Koey 帶大家嚟睇翻我哋動區嘅呢個空間先。首先就係我哋一個超大嘅橫廳會客室呢個空間啦。咁呢一個空間嘅話，業主可以喺呢度做翻我哋一個約埋3-5知己過嚟開 party， 非常之舒服，而且睇住我哋出邊嗰個海景 view 非常之正啊！同時嘅話，露台都係做得比較大嘅。咁喺我哋露台呢一個空間嘅話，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飲茶嘅一個區域啦，平時可以喺呢度 high 下 tea 啊，或者係平時早上喺呢度食個早餐，睇住咁正嘅海景，成個人嘅心情都舒服晒啊！而且嘅話，呢度嘅交通同埋我哋周邊嘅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咁喺我哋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城市陽台啦，以及我哋陽明廣場啦，同埋優達匯啦，同埋我哋珠海免稅嘅。咁入翻嚟呢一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嘅宴會廳空間啦，同樣都係睇住我哋一個海景嘅位置啊，隔離就係我哋一個海天公園。落樓嘅話可以行沙灘，亦可以去我哋海天公園嗰度散下步。喺我哋右手邊大概步行係200米左右就到噶啦。咁整體嘅話，呢一個會客廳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啊！咁平時嘅話約埋10零20個朋友過嚟呢度聚餐都冇問題嘅。咁而家發展商呢一個示範單位嘅一個設計上嚟講嘅話，會比較偏老式一啲啦，比較偏老前啦。咁如果參照翻我哋現時嘅一個設計公司嚟講嘅話，做翻一啲新穎少少嘅 design 咧，整體嚟講係非常之正㗎。咁入翻嚟嘅話，首先就係我哋第一個洗手間嘅空間啦。咁呢一個空間嘅話，只不過係我哋一個客廁嘅空間嚟嘅。咁睇翻出去咧，就係可以睇到我哋鳳凰山山脈嘅一啲山谷嘅位置啦。咁佢就係依山俯瞰我哋海面嘅一個單位嚟㗎啦。咁呢一邊仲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紅酒架，以及展示我哋一啲工藝品啦，同埋我哋嘅一啲靚酒啦，又或者係我哋一啲靚嘅餐具啦。咁入翻嚟嘅話就係我哋廚房嘅空間啦。
咁相對嚟講嘅話，廚房咧就比較細啦，因為佢呢一個廚房嘅話，後期我哋呢度咧係實牆嚟嘅，係駁唔到，做唔到我哋一個中西結合嘅開放式廚房，所以佢只可以做到我哋一個傳統嘅緊廚位置啦。咁呢一個緊廚相對嚟講嘅話係真係細嘅，因為我哋佢發展商咧預留嘅一個煮食爐嘅位置咧都係比較細，只係做咗2個煮食爐嘅空間啦。因為呢個後期交付俾到大家都係毛坯嘅單位啦，咁後期點樣去設計咧就睇翻大家嘅中意啦。咁入翻到去睇翻我哋靜區嘅一個空間啦。咁靜區嘅話就係分佈有2間房啦。首先2間都係套房嘅一個空間嚟嘅，咁先睇翻我哋嘅第一間套房啦。第一間套房入到嚟嘅話，就係我哋洗手間嘅空間，同樣都係可以做到我哋乾濕分離。其實同我哋平時嘅一個住宅嘅size 係差唔多嘅。咁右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衣帽間嘅空間。咁呢個衣帽間嘅空間相對嚟講都係比較大嘅。咁同呢度話仲有我哋一個即係走火門嘅位置啦，出翻嚟係我哋一個露台嘅嗱。呢一間套房咧係帶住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咁大家如果有睇開 Chloe 嘅片都知道，我哋再往正前方睇咧就係我哋嘅幸運城市溪谷啦，係最靠近我哋鳳凰山山脈嘅，而且呢一個片區嘅生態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啦。咁我哋後邊嘅一片山脈睇翻出去嘅話，非常之養眼啊！即係平時睇書睇得多，出嚟睇下啲綠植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延伸翻到嚟嘅話，睇翻我哋嘅一個睡眠區域嘅空間啦。咁睡眠區域嘅話，同樣擺翻我哋一個 king size 嘅床啦，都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咁呢一邊咧個 view 咧，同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嘅 view 咧係一樣嘅，真係好舒服呢一邊啦。咁隔離咧，亦都係我哋淺水灣山莊別墅喎。咁其實如果對比翻，喺你想揾翻我哋一個想要海景啦，又或者係如果想追求別墅嘅產品嘅話，亦都可以 contact 屏幕前方嘅 QR code 揾 Chloe 攞詳細嘅資料㗎。我可以將美麗灣嘅別墅資料都可以 send 俾你睇下。咁接落嚟睇翻我哋另外一間房嘅 design 啦。咁呢一間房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空間啦。首先入到嚟呢一個空間咧，佢係抬高咗嘅，咁抬高咗少少啦。其實佢整體嘅一個層高咧係去到咗大概有3.3米嘅一個層高啊。咁入到嚟呢一個空間嘅話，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展示我哋嘅油畫啦，或者係工藝品嘅位置啦。咁延伸翻到嚟先，你睇翻我哋嘅睡眠區域。睡眠區域嘅話，發展商設計嘅話，佢係比較設計得有情調一啲嘅，擺咗張圓床嘅位置啦，而且嘅話，我哋嘅一個採光面咧係非常之大嘅。其實最主要都係睇翻我哋一個山景嘅位置啦，而且佢帶咗一個超長同埋闊度都大概去到咗1.1米左右嘅一個飄窗位置啦。咁延伸翻到嚟我哋主人房唔係睡眠區域後邊呢一部分啦，咁有住我哋一個將我哋馬桶嘅一個空間咧都隔開咗嘅。咁呢度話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雙星盤嘅一個洗手間空間啦。咁睇翻出去，其實對面咧就係我哋客廁公衛嗰個位置嚟嘅，我哋客廳個宴會廳嘅廁所啦，咁都可以睇翻少少我哋一個海景嘅位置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企缸位啦。咁呢度話同樣都可以做翻個細 size 或者係標準 size 嘅一個浴缸啦。咁可以睇到我哋日月貝嘅一個景觀啦，同時同埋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嘅橋嗰個位置啦。而且話佢衣帽間嘅空間咧，發展商嘅設計始終都係停留喺我哋一個7-8年前嘅一個 design 啦，所以嘅話佢會比較緻密嘅一啲空間啦，以及我哋嘅設計上嘅話，真係會比 old school 好多㗎。咁同大家講翻我哋呢一個單位嘅價錢啦。咁頭先大家Chloe 都有同大家講到啦，咁我哋現時嘅話9到14樓咧係有4套特價單位嘅，咁同大家計翻我哋2萬出頭計佢21,000啦，咁乘以我哋嘅一個253方嘅單位 ，total 講緊都係530萬就可以攞低啦。咁如果揾 Chloe 帶你哋買樓嘅話，仲可以幫你爭取翻更加多嘅折扣啦。咁呢度嘅話主打都係我哋一個咁呢度主打都係我哋一個253平嘅一個大平層海景單位啦，而且我哋周邊嘅交通路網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喺項目出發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嘅話，講緊大概都係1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咁距離我哋嘅3甲級
第5人民醫院咧，呢度揸車過去5分鐘嘅車程啦，就可以到達啦。而且嘅話喺我哋樓下附近咧，亦都有我哋一個街市噶，咁係我哋美麗灣呢邊嘅街市啦。咁行過去嘅話，大概就要10分鐘左右啦。咁如果係平時休閒娛樂嘅情況下嘅話，喺我哋屋苑直接行出對面沙灘咧，就可以直接活動散步啦。同時亦都係位於我哋情侶北路呢一條路邊上嘅話，夜晚落去散下步、吹下海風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如果屏幕前方嘅觀眾朋友對呢個單位如果屏幕前方嘅觀眾朋友想了解呢度，想過去實地考察下嘅話，可以 contact 可以掃描翻屏幕前方嘅 QR code 揾 Code 而攞詳細資料啊！仲有就係揾我哋公司買樓嘅話，仲會回饋翻粉絲一個粉絲福利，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俾到大家，仲有我哋一個價值3,980蚊嘅收樓服務俾到你嘅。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下期見！而家添加屏幕前方嘅 QR code，透過我哋成交更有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超級福利，幫你慳翻一大筆入伙成本，仲有港人專屬收樓售後服務，價值3,980蚊，由現樓物業交收到入住前後嘅問題，都有專人協助你處理。想了解中山珠海上盤，快啲掃描屏幕前方嘅 QR code或者添加電話號碼聯絡我啦！